大家好，我係艾美。今日呢，我想去深圳嘅深業上城度睇下。咁呢，事前呢，我亦都冇做啲咩 research， 我淨係知道呢係要去一個叫做冬瓜嶺嘅地鐵站。咁呢，其實佢係喺10號線嘅。我喺福田口岸嗰度出咗關之後呢，就落咗去搭4號線。咁呢，其實去唔到冬瓜嶺，咁我就要喺福民站嗰度呢，就轉翻做10號線。其實最好呢，就係喺福田口岸嗰度直接搭10號線，但係呢，你係要出咗去，然之後喺另外一個入口嗰度入去先搭到10號線嘅。我第一次唔識呢，所以就搭咗4號線，然之後喺福民嗰度轉咯。但係即係由4號線轉去10號線呢，係要行好遠下嘅，所以最好係喺福田口岸嗰度直接搭10號線咯。咁我下次識呢，我就會咁樣搭。去到冬瓜嶺之後呢，就揾 E 出口，深業上城。BC 出口就唔啱嘅。咁由呢度出去，途中呢會見到一個可以夾公仔嘅地方，入去睇下先。有加菲貓喎，我都係中意80年代嗰啲加菲貓多啲。呢啲新嗰啲呢，真唔係咁好。但係佢呢邊呢，就仲有一隻大嘅加菲貓，呢隻就得意啲添啊！我覺得呢隻得意啲，不過好難夾啊。我本來想夾嘅，不過要掃曲，跟住又要唔知點樣咁樣，算啦，好麻煩下。下次先睇下點。跟住嚟到呢一個地方呢，係賣茶嘅，幾特別啊呢個。不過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幾呢，佢都未開門嘅。跟住我而家去到深業上城啦，見到有大家樂同埋萬寧喎。咁我需要去一去廁所，咁我就揾到呢個好靚嘅廁所，同埋呢入邊係有座廁嘅。我好怕去大陸嗰啲樽廁，佢呢個廁所非常之靚同埋好乾淨。咁我諗我下次都會再嚟。我知道深業上城係好多嘢食，但係今次呢，我就唔打算喺度食嘢，我下次先啦。我純粹想參觀下啫。哇，有嘢睇喎呢度，好大隻長頸鹿喎。哇，好靚喎呢度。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幾，我見到好多人呢，就經過呢個商場，就行出去另外嗰邊嘅。呢個位先最靚啊，我覺得。哇，靚過酒店。同埋而家好早呢，所以冇乜人。我落返去呢度先，近距離睇下呢隻長頸鹿公仔。呢度有個鋼琴喎，唔知真定假嘅呢。
睇完長頸鹿之後呢，我就由呢一度出去街出邊，跟住由東門呢度出去。因為據我所知呢，深業上城附近呢係有2個公園嘅，一個叫做深圳中心公園，另外一個呢叫筆架山公園。咁呢，我就想去下呢2個公園嘅，咁呢，應該就係呢度出去。睇下呢度周圍嘅環境先。咁呢，我就要過馬路過去對面，見到呢一個路牌，然之後呢就向呢一邊行，就應該可以去到個公園噶啦。深圳中心公園就喺呢度啦，入去行下先。入邊就係咁樣嘅，其實都冇咩特別嘢睇嘅，不過行下咯，行下都 OK 嘅。呢度有條橋，見到有呢一個智能健身房喎，智能健身房咁呢可以試下玩嘅，我都有玩過呢一個類似單車咁樣嘅。佢呢度有顯示有呢一啲嘅速度。咁呢就話可以訓練隻腳後邊嘅肌肉咁樣咯。咁去完呢個中心公園之後呢，我就過呢條橋。過去對面就應該係筆架山公園嚟嘅。咁我上咗橋啦，而家睇下橋上面望落去係點樣嘅先。有呢啲幾特別嘅花，喺香港好少見到嘅。
過咗橋一直行咧，行咗好遠咧，我就見到呢間小學，華新小學，但我搵唔到嗰個入去公園嗰個入口喎，即係入去筆架山公園。我後尾行翻轉頭咧，嚟到呢度咧，就懷疑可能呢個係入口嚟嘅，咁我就入去睇下，咦，真係呢度喎，呢個入口係可以入到去嘅。呢度有個導遊圖添喎，佢個公園係有個大嘅湖嘅，我一陣間都會想去下。天涯獨我行，雪中尋明月秋意近。鋼琴與我坐，長伴我這一生。冷傲長飲一片孤雲，夢裏行，網中人從來不悔恨。無塵會接近，懷着雪結的心，去到此生。風裏飄，白雪已蓋掩了，寂寥能讓我永閃耀。笑，雪中花不知曉，已化掉，名利也已拋掉。風裏飄，萬水千山飄渺，熱情仍像以往不妙。笑，海中沙不知曉，無怨恨，遺憾也已拋掉。一片孤雲，夢裏行，網中人從來不悔恨。無塵會接近，懷着雪結的心，去到此生。風裏飄，白雪已蓋掩了，寂寥能讓我永閃耀。笑，雪中花不知曉，已化掉，名利也已拋掉。風裏飄，萬水千山飄渺，熱情仍像以往不妙。笑，海中沙不知曉，無怨恨，遺憾也已拋掉。身處天涯，獨我行，雪中尋明月秋意近。鋼琴與我坐，長伴我這一生。冷傲長飲一片孤雲，夢裏行，網中人從來不悔恨。無塵再降臨，此心太天真，不管天昏暗，誓也要飛奔，月浪中解困。
呢兩隻雀仔幾靚喎。佢湖邊其實都有嗰啲落雨杉嘅，我諗佢到冬天都係會轉咗做紅色嘅。呢個叫感恩亭。佢有車搭添嘅喎。嚟到呢度應該可以過返去深葉上城嗰邊嘅。咁我由呢條橋過去，跟住呢個方向行。都見到有啲好大朵嘅大紅花，香港好少見到咁大朵。跟住我上咗呢一部電梯，上咗呢條橋，呢度就係深葉上城嚟嘅。咁你認住呢兩等嘢呢，就唔會迷失路噶啦。咁呢，沿住呢條路行，就應該可以去返深葉上城嘅。途中會見到呢個長頸鹿公仔喎，即係頭先嗰個長頸鹿嚟嘅。我感覺長頸鹿即係應該係佢深葉上城嘅一個代表嚟咯，同埋呢個企鵝。一路上呢都見到呢啲長頸鹿公仔同埋企鵝公仔。跟住我行到嚟呢度啦。右邊就係酒店嚟嘅，咁我再行呢，就見到呢度，呢間個 design 真係幾靚喎。呢間髮型屋嗰個設計真係好靚。嚟到呢度個感覺有少少好似去咗加州咯，好似去咗洛杉磯。仲有呢個摩天輪，係咯，又見返頭先嗰隻長頸鹿同埋企鵝仔。跟住再行落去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條橋，咁經過呢條路呢，就可以去返蓮花山公園㗎喇。去到蓮花山公園呢，我諗我識得走啦，因為蓮花山公園我已經去過好多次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